大家好，歡迎收睇消防車嘅 channel。喺伯明翰咧有新嘅平價購物店開張啦。呢一個咧叫做 Best Before 嘅臨期超市，咁佢只係咧賣過咗最佳食用日期嘅嘢食，就唔會咧賣過咗呢啲 use by 嘅嘢㗎。位於伯明翰 Smethwick 嘅一個偏僻工業區，喺呢一個恬靜嘅工業區裏邊咧，其中一個單位咧，估唔到咧係隱藏住咁多嘢嘅購物熱點喎。喺呢間超市咧，第一日開張營業之前咧，已經大排長龍。我哋見到咧，顧客已經攞齊購物車，睇嚟咧，佢哋已經諗好晒咧，想買啲乜嘢啦。鋪頭準時開門，顧客咧魚貫入場購物。見到咧，超市門口入邊咧有個小型嘅攤檔，原來咧佢係一個賣熟食同埋糖果嘅檔口，好似咧去到 Costco 咁嘅感覺。輪到我哋進入超市嘅時候咧，已經見到咧有部分顧客咧完成購物，推住咧滿滿咁樣一車車嘅嘢出嚟，睇嚟咧佢哋真係知道自己入去咧想買啲乜嘢嘅喎。我哋咧終於入到呢間超市裏邊，迎接我哋嘅咧除咗係呢一串波波之外咧，仲係一連串嘅乾貨熟食區。通常咧都係一啲糖果同埋薯片等等。佢哋咧一如其他臨期嘅超市一樣，一磅或者幾十 p 咧就買到兩三件相同嘅貨品，屬於捆綁式銷售。但係咧佢哋嘅價錢咧普遍比較平，所以咧有咩有興趣咧都即管可以買翻去試下，唔啱食都唔肉赤啊嘛。而且咧本來呢啲已經係可能過咗最佳食用日期嘅食品，本來已經要去堆填區㗎啦，買佢翻嚟咧都算係俾佢第二個新生命，避免浪費啊嘛。最吸引我哋嘅咧就係呢一個8磅有6支嘅1.75升可樂，呢啲可樂咧係嚟自烏克蘭嘅喎，佢嗰個樽蓋咧係可以同個樽身分開，真係咧好耐冇見過呢一種嘅設計，有好似咧返咗香港嗰種嘅感覺咁啊！之後迎接我哋嘅咧就係飲品區同埋一啲生活雜貨嘅區域，好似咧見到呢度咧6磅咧就可以買到一大 pack 嘅廁紙，而附近隔離咧就更加有床單同埋其他生活用品賣添。行遠少少咧，仲見到除咗床單呢啲之外，仲有啲 cushion 啊、地拖桶啊，甚至乎連行李篋都有得賣。呢度咧俾我嘅感覺咧就好似 LD 啊、Lidl 啊同埋 TK Maxx 嘅混合版咁，乜嘢都有。佢嘅應有盡有咧，而且加埋價錢唔貴嘅關係咧，其實大家唔介意款式嘅話咧，嚟淘寶就啱晒啦。而乾貨區咧最吸引咧就係呢一個攪拌機。呢個攪拌機咧只需要10磅一個，平到唔使錢咁樣。而另外咧呢一個電熱水壺更加平，5磅嘅價錢，唔使去深水埗，唔使上淘寶，過嚟伯明翰就揾到啦。話咁快咧就去到收銀處嘅部分，今次咧我哋就買唔到好多嘢，我哋咧只係幫襯咗呢一個8磅嘅可樂，價錢十分之抵。如果之後我哋有需要嘅話咧，相信都會再嚟行下。門口收銀嘅地方後邊咧，仲有其他嘅香水售賣，高級感十足，好似咧去到一啲百貨公司專櫃咁樣。而佢哋嘅收銀咧，仲要係用電子嘅系統，去接受現金同埋信用卡、Apple Pay 等等嘅方法俾錢，真係咧好似去咗一啲大型嘅連鎖超市咁，就算冇帶現金都唔使擔心啦。話咁快咧就行晒成個超市，我哋咧就穿過翻呢一個彩色嘅波波陣，估唔到咧嚟到門口啊，仲見到好多人咧係滿載而歸，同埋咧仲有好多嘅人客咧等候緊入去呢個超市裏邊。睇嚟咧呢一個地方咧將會成為伯明翰新興嘅平價購物點啊！今次影片咧就嚟到呢度，如果大家中意我哋影片嘅話咧，記得訂閱我哋嘅 channel，有咩想講咧都可以喺下邊留言話俾我哋知。之後咧我哋仲有其他嘅特色新鋪頭介紹，記得唔好錯過啦。我哋下次再見，拜拜。呢一間鋪頭所講嘅 Best Before 此一期前最佳咧，係指過咗日期仍然可以安全食用嘅食品，不過咧嗰個味道咧同埋口感咧可能未必係最佳狀態。而 use by 即係此一期前食用，係關乎食物安全㗎，過咗呢一個日期咧就唔應該食用，因為咧可能會有食物嘅安全風險。咁而 Best Before 超市咧只係賣過咗 Best Before date 嘅產品，所以咧係可以安全食用㗎。咁雖然咧可能味道或者質感冇咁好，但係價錢咧就平好多。如果大家想慳錢嘅話咧，都可以考慮下嚟呢啲臨期超市買嘢啊。